歡迎嚟到交涉現場。Plasticphoto.hk 好興奮啊！大家攝影朋友好中意嘅 GFX 傻瓜機慢慢出現佢嘅身影啦。慢慢出現佢嘅身影都講咗咁耐啦。喂，睇翻即係之前大家一直所講啊，即係我都好想買，而 Colin 玩完放埋我都唔知嘅 GFX 50R 啊，呢個 Rangefinder Style 嘅中幅啊。喂，其實唔經唔覺7年歷史嘅啦喎，2018年至今啦。咁其實嗰時候即係就算佢嘅官方零售價咧，都可以話係咁多部中幅裏邊嚟講咧係最平嗰一部噶啦。咁但係啦，即係中意佢嘅原因咧，即係就並唔係佢嘅 performance 啦，而係佢個 form factor，即係四方 range finder，而相對嚟講係細部咁樣，咁所以咧即係睇到個樣啦咁樣，就好似一部放大咗嘅 M 機咁嘅樣。嗱，呢個興奮程度咧，大家記住 keep 住個效果啦，因為咧嚟緊咧就會哇，哎呀，真係唔好俾我閃俾我睇，哇個樣真係好鬼靚喎！嗱，如果咁靚嘅畫面，即係咁靚嘅 body 嚟講咧，再加埋咁好嘅 GFX 44x33嘅大 CMOS 嘅畫面效果啦，嗱影出嚟又靚，部相機孭起身又靚，哇！真係令人更加期待啊！你講到咁誇張咧，你見過啦咩？即係成個咁佢係咁慢慢露啲路。露啲啊嘛，令你興奮，令你開心，等㗎啦。佢啲 marketing，咁我咪迎合一下佢哋嘅效果，俾啲反應大家啫。但係雖然我未必係咁諗。係啊，即係嗱，成咁耐以嚟啦，截至現時為止咧，都得呢一張唯一一張嘅諜照流出嘅啫，就係講緊呢一部 Fujifilm 嘅 GFX 100 RF 啦。今次係大聲講到明佢係 RF，之前係50R 啫嘛。咁呢度佢叫 RF，佢個字面解就應該係 rangefinder 啦咁樣。咁啊，即係見到嗰個 size 咧，望落去咧就比我哋想象中細喎。因為咧佢實際上邊講話佢個 size 咧，即係最主要我最 concern 嗰樣嘢咧，佢話係 about the same size of X-Pro3，咁即係好細部噶咯喎。咁即係 Leica M Series 咁嘅 size 嘅啫喎。哇，咁就好吸引啦！喂，咁啊科技啲嘢，梗係要做得細部，容易拎到出街影相，又有大體效果。呢啲即係一路以嚟，我哋都追求緊呢啲咁嘅科技噶嘛。咁好啱好合理啊。不過只不過之前啲富士啲專業機啊 APS-C 嗰啲 X 啊做得大部啫嘛。咁啊呢部應該係合理 size 啊，係嘛？係啦，咁都唔合理啊，唔合理地細啊，即係令到一部咁細部嘅中幅機可以咁樣拎出街咧，我就最開心啦。咁但係佢有好多特點嘅，咁啊逐樣講啦。咁啊張相咧，咁啊最特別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喺佢個頂度咧，就多咗一個新嘅轉盤嘅。嗱，前提啊，呢一部機咧係一部定焦 wide angle 嚟嘅，咁啊。亦都有唔同嘅傳聞啦，咁啊佢就話個鏡即係個標準咧就係35mm 四光圈，咁折換翻1.3嘅話咧，即係應該係大概係2.8度咁樣嘅概念噶啦，咁啊即係等於一部 Ricoh 嘅 GR 咁樣嘅 level。咁即係你知有幾多即係無謂嘅支持者啊，好唔理性咁樣對於個 snapshot 要買支28喺度影 snap 嘅人咧，咁呢一部突然間哇好似 X-Pro3 咁細部嘅相機係中幅嘅，哇咁啊好開心喎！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喺個頂張相裏邊咧係佢有2個 world first 嘅，雖然唔係啲咩擲地有聲嘅科技啊 ，world first with aspect ratio dial 咁啊即係呢個7:6呢個咁嘅轉盤啊，叫得轉盤即係可以一格一格咁扭啦。嗱 Colin 你又覺得件事會係點發生啊？嗱，呢啲啊分明所有熟面啦，即係咧好似 Panasonic 之前出過嗰啲啦，俾即係 Leica 一齊用嘅機殼啦，不斷跳個橫直倒比例，愛嚟做唔同嘅 social media，即時用到咯。咁係咪好開心咧？咁我自己諗法可能有啲唔同嘅。咁即係除咗 aspect ratio 咧，我諗緊會唔會如果有埋個 crop factor 咧，咁就正啦。咁因為你本身1億像素啊嘛，講到尾你定焦鏡，你喺扭嗰個 crop factor 嘅情況之下，
如果可以轉埋，可以有唔同焦距嘅話咧，哇！咁啊真係連鏡頭都慳翻。咁因為你1億大把夠去玩嘅啦嘛，咁所以就變咗你可以因為扭嗰個 aspect ratio，如果可以扭埋個 crop factor 嘅話咧，哇！咁就一天都光晒啦。咁啊令到就係話可能真係一機一鏡冇得換鏡啦，咁啊可以玩晒唔同嘅效果。咁啊另外啦，價錢方面啦。我啊覺得佢比較進取嘅，今次5000蚊美金，即係埋單折合都成4萬蚊嘅港紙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個説法好好聽嘅，平過部 Q3。咁係，咁因為 Q3 貴啊嘛，唔係部富士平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要睇翻話，即係講4000蚊美金。咁縱觀佢都仲平過部50R 嘅官方官價嘅時候，正機。係啦，咁但係我我同阿 Andy Sir 傾嘅時候，我都好 concern 一嘢㗎，就係話究竟呢一部 K 佢會係俾乜嘢人去做宣傳咧？因為有2條 series 㗎嗱，即係如果係俾原本做中幅嗰班人嚟到做宣傳嘅話咧，冇問題㗎，件事係好簡單嘅啫，因為肯定個價錢咧標完之後咧，咁上下就可以自己落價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佢係落咗喺嗰班比起呢個 X18 Mark 6或者係呢一個 X Pro 嗰班 marketing 嘅國手上邊度搞嘅話咧，咁就大鑊啦。咁就變咗 hungry marketing 啊，變炒價咧，咁我就唔使知有得玩嘅啦。嗱，仲有多個選擇。頭先你都講啦，佢係同嗰個 Q3 去比較價錢啊嘛。嗱，你諗深一層啦 ，Q3。咩話都係嗰個像素啦，好高啦，跟住 crop 下變 tele 鏡啦。喂，根本現今嘅定焦鏡做咁大像素嘅機，咪可以咁樣玩咯。喂，我覺得咁俾個 idea 我喎，直接俾Q3 嘅 marketing 去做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應該令到成個相機嘅 image 啊 level 咧再高多一層，咁咪靚咯。成件事靚價靚層面，買得呢部機嘅就高級好多㗎啦。冇啊，冇啊！我想玩，我唔想俾你炒貴佢嘅。咁啊，同埋另外咧有一個即係我自己有啲唔開心嘅地方嘅嗱，冇防震冇所謂嘅，一陣間我都會即係着兩都會開一開。其實點解我咁沉迷中幅啦？但係佢嗰個 EVF 呢件事咧就冇咗 X Pro 3嗰個 hybrid 咧，咁我覺得略嫌有啲唔開心啦。因為即係嗰個 translucent 嗰個方法，即係你可以望穿嗰個 View Finder，你可以揀 optical 啦、半 optical 同埋 digital View Finder 呢一個玩法咧，係真係即係 X Pro series 裏邊嚟講最出名呢個玩法嘅一個 View Finder 最有感覺嘅效果嘅玩法嚟㗎嘛，甚至乎係一個即係有 peaking 啦，又有一個假嘅列像啦，即係呢啲係好好玩嘅設計嘅。咁但係就應該就唔會喺呢部機出現啦。咁我覺得佢有略嫌好似即係貪心咗喎，收到呢個價錢係俾咁少嘅服務。喂，咁呢啲成本嚟㗎嘛？佢都講啦，Q3 啊賣平過 Q3 喎，Q3 都大把人買啦。呢部又大像素又大底，係咪好過 Q3 好多先？你用緊 Q3 嘅人應該買多部啦。唔同人嚟嘅，用 Q3 嘅人真係嗰啲友嚟亂講嘢啊！真係即係玩得中幅嗰班，其實都應該即係你諗下，Leica本身即係手動對焦嘅 M series 一班客啦，Q3 就係一班即係想用 Leica 但係又數碼又方便嘅一班客啦。中幅就係一班真係非常追求上面質素嘅客，真係就算對焦慢少少都冇所謂嘅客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其實點解到而家呢一刻，我一直都係好去即係崇尚同追求中幅畫面呢一樣嘢咧，就係、其實而家呢一個中幅咧，即係由阿 Colin 攞部50R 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仲開心過以前，即係我數碼背後背底嗰個想法嘅，因為咧，即係我要同大家即係認真着實去講下個相片質素嗰一樣嘢。即係以往咧，真係用數碼背年代，仲係 CCD 嘅年代咧，係完全冇大 ISO 嘅。咁但係而家即係當經歷到現在啦，係背照式 CMOS 嘅中幅40×33嘅話咧，其實嗰個上面質素咧係喺差唔多價位嘅相機裏邊嚟講咧，係完全係天花板嚟嘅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咁樣因為咧，其實呢一個背照式 CMOS 嘅中幅咧係可以去高 ISO 嘅，即係即使而家呢部機咧，佢話
唔可以有呢個光學防震或者係呢一個CMOS 嘅防震都好咧。對於我心目中嚟講，咪拍大個 ISO 咯咁樣，咁啊就想同大家去 compare 下。嗱，我就攞咗幾部機嚟做比較嘅，就係呢個富士 GFX 啦、Sony 嘅 A7R5 啦，即係 Sony 裏邊高像素嘅一部啦，跟住 Nikon 嘅 Z72，再加上呢一個 Nikon 嘅 Z8 咁樣樣。咁我成日都會講話，喂Z8 啲人好多話，喂佢係一部全能機咁樣咧。咁當你一個5000萬像素，普遍又可以大 ISO 又夠快嘅相機全能機咧，合理嘅。咁但係如果將佢攞到嚟話，你要喺 studio 用，或者你係要勁級文相嘅設計嘅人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。好簡單，顯而易見嘅啫。我不嬲用開 Studio Scene Comparison 啦，攞 Tungsten 啦，我將佢大家都變成1:1嘅比例，即係同等像素，我唔理佢幾大嘅 file 都好啦，我一齊放大同一樣嘅 size 去比嘅話咧，你會喺個暗位層次裏邊嚟講，我睇個 pair 牌啦，其實係淨係個 Fujifilm 嘅中幅咧，先至見得齊晒所有嘅紋理嘅。即係你 Z8 啊，Z72咧係會好過 Z8 啦，跟住 A7R5 咁本身呢一個係高像素 CMOS 咁一定係好過頭先Nikon講嗰兩部啦，但係中幅係完美見晒嘅。咁啊，就算啊，我將個 ISO 升高去到1600，一齊比較都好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即刻喺所有嘅135咧，因為做過 noise reduction 咧，嗰個 pair 牌嘅紋理已經冇咗㗎啦。但係個中幅係保持嘅，所以點解我咁成日搶你部40-33嚟玩嘅咁解啦？就算去到12800咧，即係中幅嗰個能力咧係咁高嘅，即係其他你見到啲 noise 咧出晒嚟咧，嗰個中幅係冇問題。咁當我部機身冇防震，咁我咪跳大 ISO 嚟咪照影咯。冇問題嘅喎，冇影響嘅喎，我唔怕嘅喎，只不過係以前會嘈話，部中幅大嚿唔方便唔好拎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縮到係 X-Pro3 咁細部咁輕嘅，咁我可以出去 snap 又可以拍大 ISO 去影嘅話，喂，其實真係另外一番景象嚟喎。咁所以點解即係我就同大家就即係睇完嗰個相片質素啦，又話過俾大家聽就係話，即係相對嚟講大 ISO 個效果係點啦？係咪啲紋理咁樣嘅黐線㗎？係咪啲線條係咁樣見得到晒嘅？怕咩大 ISO 咧？連嗰啲怪色啊，即係大 ISO 裏邊嗰啲 false colour 咧，其他CMOS出現晒咧，部中幅係冇事嘅，所以嗰個相片質素係非常之好啊！咁即係如果佢有細部，係咪又可以俾我 crop 啦？1億像素咪慢慢 crop 咯，怕咩啫咁樣？只要你係定焦鏡，咁你即係個鏡頭質素又好好嘅話咧，其實咁細部咧，我真係買帳今次。喂，但係咧唔好唔記得啊！阿嘉豪買部 X18咧，即係定焦傻瓜機啊，成日都唔係咁對到焦噶嘛，即係有時啊，有時啫，唔係咁對到焦噶嘛。嗰個情況咧，會唔會有機會發生？100S2 啦，就冇呢個問題喎，好好喎，即係好似打籃球都得噶嘛，即係個廣告講啊。咁我期望呢部機有嗰個對焦效果嘅話，即係驚唔驚啊？Joey你？我唔驚啊，因為呢部機都預咗唔係影快㗎啦，snapshot 機嚟㗎嘛，係咪？冚正式對焦㗎嘛，等佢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嘅期望係大嘅，咁就即係我就萬全都喺度求神拜佛，就希望咧，如果都係沿用翻 GFX 嗰班咁樣嘅 sales 北京 team 做咧就好啦，即係咧話咁快咧就跌到落去50R 嗰個價，嗰個二手價嚇，即係起碼我出最全之後咧當年半。跟住之後我就可以開始去入手咧，咁啊當呢個432咁係咪？咁啊唔係喎，佢話5000蚊美金啊，500中44萬蚊。跟住之後如果真係可以平到一個程度，可能係2萬蚊到咁樣咧，咁就一個非常 smooth 嘅時間去入手啦。希望佢可以做到咁平，而家就唔知嚇。如果呢個5K price 嘅話，咁應該個面價就應該係去到你嗰部100S2 嗰個價錢咁貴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就連鏡，咁啊寄望個價錢可以快啲跌落嚟啦，咁啊可以快啲玩啦。冇錯，大家快啲買完之後賣俾 Joey 啦。係啦，我想要銀色。